Hello，大家好啦！咁今段片咧就係介紹翻我嘅收穫啦。咁首先就係講咗前幾日嘅收穫先啦。咁前幾日嘅收穫咧就係有2張 CD 啦。咁呢2張 CD 就係太妍嘅呢個 I 同埋 I 即係多一樣啫。即係讀錯咗，即係其實讀 I 定 I 咧，因為佢2隻都得㗎嘛，我都唔知是但啦。咁然之後就有 Girls Day Ring My Bell 啦。咁然之後就係到今日動漫節嘅收穫啦。咁首先就買咗2個夾啦，咁就用咗 Nico 同埋 Hanayo 嘅。然之後咧就係有杯啦，咁就係銅亞嘅呢個杯啦，咁就係玻璃杯嚟嘅，咁係咁噶啦。咁其實我未拆咯，咁就係咁嘅。其實我覺得幾靚咯。咁然之後就係有呢一個阿斯娜嘅呢一個掛飾，咁就佢話香港限定，咁我就買咗啦，因為好靚咯，係咯，雖然係比呢啲係貴咗好多，但係都是但咯，因為真係好靚咯，所以就買咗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就抽咗扭蛋，即係抽咗成唔知好似11個嘅扭蛋啊。咁因為佢即係佢係90% off 啦，咁就抽咗好多啦，係瘋狂咁扭咯。係啦，咁就首先就講咗一啲細嘅先啦。咁就細嘅就係有呢個啦，咁就係坐喺度嘅，可以坐喺度嘅呢個啦。咁我抽中嘅款式有呢個啦。咁我唔即係純粹因為佢靚先至抽嘅啫。然之後就有呢個。咁呢個有2個啦。咁然之後就有呢個啦。咁然之後就係有睇先，我好似有啲未插個時間。咁咧，我就頭先就揾到啦，咁就係呢一個咧，咁就係同呢一個有 pair，即係呢個係瞓喺度啊，咁樣，即係有本書啊，係啦，就係咁嘅。咁我而家介紹翻跟住落嚟嘅，即係我抽咗啲咩啦？咁就係有呢一個啦。咁就係咁嘅。哇！佢自己唔識 focus。咁我就係抽咗3個啦。咁就係呢3個。咁首先就係呢一個啦，咁就係Sailor Moon啦。有佢嘅人樣喺度，人頭喺度。咁入邊有塊鏡啦。咁然之後就係呢一個星星啦。因為佢會影到我，所以我唔會將佢打開。跟住佢係，其實我都唔知佢點開，佢咁樣打開，入邊都有塊鏡啦。咁然之後就係呢個銀色嘅，咁入邊都有塊鏡同星星個一樣啦。咁然之後就係有呢個系列就抽咗1次啦，係咯。咁然之後就抽中咗呢個手鏈啦。咁然之後就係有呢個我唔知係咩嘅物體。即係類似變身器嗰啲咧，咁就係咁嘅，係咯，好靚。
咁就抽完咗呢一個咯，好細粒嘅嘢，係真係勁細粒咯。咁最尾一個係咪最尾一個？係最尾一個。最尾一個咧就係呢一個咧，變身器我都係變身嘅嘢。咁就係呢一個啦，咁就抽完咗 Stella Moon 嘅，唔係我講得 Stella 添，太掛住 Stella， 應該 Stella Moon 係 Stella Moon，因為我近排成日講 Stella， 係咯。咁呢段片就去到咁多啦，咁希望大家俾個 like 啦，咁同埋撳訂閱，咁下次再見，拜拜。